嚟追啊！冇停冇停，企定得啦，使呢個標係啦。阿神啊，出聲啊嘛！話俾佢聽，你解圍啊，阿神。咁大喂，呢啲乜人？一個唔緊住一個啦，唔好淨係望住個波啊！3個入咗嚟啦，藍色。嚟啦，快啲！快好。攞走！跑隊，金鐘，嗰邊啊！有嘢講。對得啦，我嘢跑繼續啊！接住個波，對得啦，企定，好嘢，夠啦，夠啦。佢要遮佢，係啦，連轉身可唔可以？咁好停，你有遮佢。追到佢，後面一個仔。好嘢，繼續。阿信。起身啦！奧運巴。加神，埋少少。加神，帶佢拉闊啲踢啊！加神，阿董要拉闊啲踢啊！唔好收入嚟啊！金鐘，望遠啲啊！唔好望咁近啊！呢個。咁啊，拍起並住個位先啦，嗰邊。追！二個嚟啦！繼續黑神埋去！黑神要埋落先呢度，嗰個仔啊！繼續啊喂，繼續啊，子清。我企翻個位啊，企翻個位。後期要翻神手啊，真係要。一個得啦，一個去得啦，二個嚟啊！二個嚟啊，你可以，唔使最後啊嘛，你哋埋開一齊叫埋啦，好唔好？如果當你中間，你去左手邊嗰邊咯。加神，唔使內開啊！嗌佢望遠少少啊，出波嗰時。喺我哋中間啦。加神，向後啲啊，加神。你點會上咗去啊？喺度啊！開到㗎，係俾少少喺側邊啊！再翻，梗要踩翻佢啦！埋啦，黃波。落翻去啦！後邊啦，神望住啊！
續啊！繼續啊！唔使落場，後面兩個，企前面左就得啦。漏晒啦！你掛住望住個波幾個？你睇咩度啊？即係你望住咗個波，你後邊有個喺度諗啊！如果佢真係踢，好啦，阿神佢開場，你交翻住中間，後牽前一格。你放波嗰班人冇人㗎，你中間嗰個紅牌，不好情你唔使啦。卡神退後，卡神退後。撩埋，埋，我又幫移過嚟，係嗰個十八得到。落翻去啦，退後啦，退後。仲要去追，得啦。卡神收入去啦。先幾多？追 ，OK 嚟嘅，出聲攞波指隊友，幾多先？繼續啊！卡神。推埋，翻。排人場啊！威人，卡神，近過啲，近佢，走，威人企過啦，企過啦。球證，換人，加神，加神，簡單啲啦。落去啦，高仔！入去啦，入去！高仔位先，中間，機長嗰邊中間，好嘅。喂，唔好鬆啦，Samuel。繼續追啊！嗱，追到！冇俾起腳。喂，你要埋去，喂，後場，佢起到腳，你唔可以縮，你埋去就遮住佢，唔好俾佢起腳得唔得？聽唔到 ？Samuel， 拋落中間啦，向前啲啊！呢度，拉闊啲，拉人開佢。哇，就側邊呢度，阿神對住中間呢個，係入嚟，睇住，你側邊啦。冇人，當先去，玩邊個搶？唔好理見失得啦。唔好射落嚟啊！喺前面啊！你成日同金哥好埋啊！開咗其他龍門嗰度，呢個。好，上到。打人啊喂！多！成九百公波度。8號喺右手邊。指力前啲。喺後面，好嘢俾騎士埋可以。好嘢，阿神，繼續啊，集中啊，前先。留心啊！睇唔使出嚟㗎。指力，埋啲啊，指力，埋少少啊。遮佢啊！你嘅拍起。
落心個球，落球。數人啊，多人翻去啦，多人翻去數人啊，唔好走翻出嚟啊！咁多，咁多，咁多嚟㗎！落騎你翻邊個啊？走嚟啊！跟住你走啊！跟住你走啦！跟住你走啦！邊個咁多嘴啊？ Samuel，唔使開到咁大力啊！中間嗰位。